Hello， 大家好。咁咧今日咧就會教你哋做呢一條嘅手鏈嘅。咁呢條手鏈咧需要嘅就係一個編織器啦，就係最緊要啦。咁另外咧，有朋友仔買咗 Monster Tail 嘅話咧，今次就用得着啦。因為咧要做咧呢一款咧花咧同埋蜜蜂嘅嗰個幼細度嘅話咧，用 Monster Tail 咧做出嚟嘅咧就係冇咁大嚿咁，同埋會靚啲嘅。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就會用 Monster Tail 去做呢一啲花同埋蜜蜂，跟住然後咧做好之後咧，我哋就會做呢一條手鏈出嚟噶啦。OK， 咁啊一齊睇下點樣做啦。咁我哋要做呢條鏈咧，首先咧就係要做好多呢一啲咁樣嘅花啦，咁同埋一啲蜜蜂仔啦，咁你先可以做到嘅。咁就當然個花嗰個多少就係視乎你嘅手嗰個粗幼啦，係咪？咁通常一行咁當然唔夠啦，你通常都要薄啦。咁就係睇下你要薄幾多咯，咁所以等間咧就可以我哋一齊睇下究竟你要幾多個啦。咁就首先我而家咧就教你做個花先嚇，黃色咁你就第一條就擺黃色啦。咁如果你第一個心咧係紅色嘅話咧，咁你第一條擺嘅咧就係紅色噶咯喎。咁我哋會點樣擺咧？咁首先我哋將佢咧擺咗喺呢一個5個位嘅位置先。咁擺好咗之後咧，我習慣啦嚇，我就會游一游佢條繩，令到咧嗰個橡筋咧，即係個橡筋擺到落嚟嘅時候咧，係好 smooth 嘅，唔會有扭嘅情況出現嘅。咁同埋咧，我嘅經驗所得咧就係咧，你盡量將鬆啲嗰一邊咧向晒去後邊嘅話咧，咁等間咧你織出嚟嘅咧會靚啲嘅。好啦，咁我哋跟住我哋會點做咧？我哋將佢打交叉先嚇，我哋要將佢咁樣扭過嚟呢一度，打個交叉，跟住然後咧，我哋喺呢一邊亦都係咁樣扭佢過嚟，咁樣啦，就打咗個交叉啦。咁跟住喺呢度，咁樣打返個交叉，跟住呢度又都係啦。我哋好似做 cap band 咁嘅原理，就幫佢打一個圓圈先 ，OK， 咁樣，咁跟住呢度咧亦都係啦，咁你打好咗噶咯喎，咁你打完之後咧，你會發現咧呢一度咧好多時候咧係會有扭嘅情況出現嘅。咁如果有扭嘅情況出現嘅時候咧，你又係啦，順勢啦，將佢咧游一游翻嗰個橡筋，令到咧佢扭嗰個情況咧冇咁犀利。咁等間織出嚟嘅嘢咧就會靚啲，尤其是咧係喺嗰個，因為咧你睇翻咧呢一粒花咧做完出嚟之後咧，其實呢一度咧係一個五角形嚟，一個星星咁樣嘅嚇，好似一個星星咁樣嘅，係啦，而家見到啦，係咪？好似粒星星咁嘅，咁所以變咗咧你扭咗嘅話咧就會唔靚咯。咁好啦，咁而家你見到啦，呢一度啦，咁就即係游好晒佢啦。咁好啦，咁跟住然後我哋就將佢咧吞落少少下，咁樣啦，將佢吞落去。跟住然後咧，我哋跟住咧就要擺，因為我紅色心就白色就係黃色嘅花噶嘛，咁我跟住就要擺黃色嘅花上去啦。咁黃色嘅花咧，跟住我哋就擺2條嘅，擺2條落去。咁呢2條咧擺咗落去嘅時候，亦都係一樣啦，唔好俾佢扭下，同埋呢個層次要好分明嘅，即係邊條上邊條下，你一定要好清楚。OK， 唔好搭埋，唔好扭埋下。咁你大概咧擺完之後個位置咧就係喺呢一度再落少少，即係黐近嗰條紅色，咁就最啱啦。因為你擺得太上嘅話，其實等間你一勾嗰個紅色上嚟嘅時候咧，會好容易咧會連呢一個黃色都勾埋出去嘅。咁所以變咗你可以擺落少少，咁跟住然後我哋就可以開始勾噶啦。咁我哋就好似係魚尾咁樣啦，好似魚尾咁樣啦。我哋就將條紅色咧，將佢咁樣勾上去。OK， 咁樣勾上去。咁呢度亦都係5個都係一樣，將佢勾上去。咁呢度呢個步驟要小心嘅就係唔好將嗰個黃色
擺上去啦。咁個巧妙咧就係咧，當你勾角落呢一啲角落嘅時候咧，你盡量向呢一邊勾埋去，咁就唔會咁容易令到佢棘橡筋噶啦。OK， 咁而家整好咯喎，咁見到咯喎，好啦，咁跟住然後咧，我哋就要將佢咧褪到去中間下，嗱呢度棘咗少少，咁我就要將佢咧底同埋面咧分翻開先，係啦，咁跟住然後我將佢咧擺到去中間位置，呢個擺到呢一個去到中間位置，咁樣 ，OK， 咁樣就啱啦。咁跟住然後我哋就將一條嘅黃色，我哋今次一箍就唔係箍喺佢上邊喎，我哋箍喺佢嘅下邊嚇。好啦，咁擺好咗佢咯喎，咁而家佢喺下邊嚟噶嘛，咁跟住咧呢一個做法咧就要睇得好實啦，因為咧我自己睇片嘅時候咧都有啲開頭都有啲誤會嘅。嗱，而家呢度中間有2條噶嘛，係咪？即係呢度有1、2、3條，咁喺呢度咧我哋就將嗰個勾針咧，我哋穿咗落去呢度先，喺度穿落去，咁跟住然後咧我哋穿咗落去之後咧，咁中間嗰條喺你嘅勾針嘅後邊嚇，咁樣，跟住然後我哋勾最底嗰條上嚟，勾最底條上嚟。咁勾完最底條上嚟之後咧，我嘅做法認為冇咁辛苦，其實亦都可以冇咁辛苦，就係你可以學Yarn Journey 咁樣咧，喺呢一度咧掹呢一度過去嘅。咁但係因為我啲指甲咧好麻煩啊，咁所以我咧就會索性咧麻煩啲啦。我就點樣咧？我就將呢一條勾起，然後撳實最底嗰條。然後將呢條掹咗過去先 ，OK。咁頭先咧最底嗰條仲係喺最底噶嘛，係咪？咁你就揾另外一支勾針，將佢勾上嚟，咁樣勾咗落去啦。你原本喺個勾嗰度嗰支咧，就擺翻落去 ，OK。咁樣做，再嚟多一次咯喎。我哋喺呢度上邊頂嗰兩條分開咗佢先，然後我哋咧中間勾出嚟。我哋將底嗰條掹咗上嚟先，揾隻手指撳住底嗰條，然後咁樣掹咗過去先，跟住然後揾第二支勾針，咁樣掹咗佢過去，然後將呢一個掹翻過嚟呢度 ，OK， 咁樣做，咁跟住3、4、5都係咁樣做噶啦。都係一樣啦，咁樣啦，掹呢條上嚟，然後我哋將佢咁樣掹咗上去先，揾手指夾住佢，然後咁樣，再將佢擺翻落嚟 ，OK。好啦，咁而家我哋係咪已經擺晒過去咧？係噶咯喎，咁而家我哋已經將佢成功地擺咗過去啦。咁呢個中間亦都有個星形出嚟咗嚟啦，係咪？咁跟住我哋要做咩咧？跟住我哋咧就係要揾一條綠色嘅橡筋啦。呢條綠色嘅橡筋咧，其實就係俾我哋收尾用噶啦。咁我哋咧就喺呢度擺上去先。咁樣啦，咁而家我哋擺好咗呢條綠色嘅橡筋啦，就喺翻佢嘅面噶咯喎，好唔好？咁而家我哋咧就可以開始勾啦。咁我哋勾嘅方法咧就係首先將第一條勾咗上去先，底嗰條勾咗上去先，然後而家就到面嗰條，呢度亦都係底嗰條，然後面嗰條兩條勾晒上去下，跟住呢度第一條。面一條，底一條，面呢條，底
面，我哋好有層次嘅。咁你跟住呢度咧就會見到咧，好似個等於咁樣噶啦，每一邊都好似個等於符號咁樣嘅。咁咧你就差不多啦。咁而家呢個時候你就將佢撳落底先。撳到落底之後咧，呢一個步驟咧亦都係好關鍵嘅，因為你而家咧就需要咧做一個咧整形嘅動作。整形嘅動作咧會係點樣咧？嗱，而家因為咧佢係好闊噶嘛，賺到好闊噶嘛，我哋要將佢咧縮到好細。我哋會點樣將佢縮到好細咧？嗱，喺呢一個花瓣同呢一個花瓣嘅中間呢度咧有一條好幼嘅綠色嘅。見唔見到呢度有一條好幼嘅綠色嘅？咁而家咧呢個好幼嘅綠色嗰度咧，我哋就要咧揾一支鈎針，我哋穿落去呢一度咁樣穿落去。嗱，而家咧你見到啦，穿咗落去之後咧，其實咧個綠色喺你後邊啦，然後前邊所有就係嗰啲黃色橡筋嚟噶啦。穿咗落去之後，你做咩咧？就喺度咁樣撩下、撩下、撩下、撩下。咁咧，你做一個撩嘅動作嘅時候，其實你將啲橡筋咧，其實佢就會慢慢咧褪咗落去中間嘅。咁我哋就係需要呢一樣嘢，我哋就要將佢褪落去啦。嗱，咁而家你做好咗一邊之後咧，唔夠嘅，唔夠嘅。咁你跟住亦都要5個角，你都要再做。跟住我哋做依一個角咯喎。咁你可以咧揾一支鈎針咧，幫一幫手嘅。喺呢度咁樣勾咗落去先，咁其實咧你就已經係一定係穿啱嗰個位置噶啦。咁然後你又係咁樣喺度撩下撩下，咁樣喺度游下游下，游到佢嗰啲橡筋咧垂落去為止。咁其實你點知佢垂咗落去咧？嗱，原本咧你呢一個咧呢兩個等於符號貼呢一邊嗰個咧係好埋呢一個處噶嘛。咁其實你當你游得咁上下嘅時候咧，你會見到佢慢慢咧係褪落咗，你會見到有一個等於出咗嚟噶啦。嗱，呢邊未游嘅話仲黐到好實嘅，係咪？咁你就會知道其實你已經游到噶啦。咁跟住咧呢一邊咯喎，亦都係啦，喺呢一度呢一個綠色嘅角落頭呢度咁樣，將支鈎針擺落去。咁跟住我哋又開始游咯喎，咁我哋就係咁喺度擰下擰下擰下。咁當然啦，你就要受翻你自己啲力啦。咁你可以順時針之後逆時針嘅，咁盡量就係令到佢咧呢度咧，你見到咧呢一個紅色嘅間距咧，同埋呢一個咧慢慢縮緊細嘅。你見到原先我哋好闊噶嘛，而家已經縮細咗噶啦。到呢隻角啦。咁亦都係咁樣做啦，都係咁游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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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啦，嗱你見到咧，而家嗰個係咪細咗好多啦？原先係好闊大噶嘛，咁而家已經細咗好多噶啦。咁你跟住呢度亦都係一樣啦，亦都係將佢搞。咁總之呢個動作咧，做到點樣為止咧？嗱，做到咧，而家你見到咧，嗱，你而家見到咧呢一個中間咧呢度五角形咧，佢側邊其實有個五角形噶嘛，係咪？即係中間係星啦，但係佢呢一度又打橫有條紅色，呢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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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紅色，係咪？有5條邊嘅，呢5條邊咧個間距個長嗰個闊度咧係差不多咁樣咁上緊，冇話有一條特別闊嘅，有一條係特別窄嘅話咧，咁其實就已經係 OK 噶咯喎。咁你就已經可以落第二個 step 噶咯喎。咁而家你咧就俾心機啲游下先嚇，你跟住翻嚟咧，我再同大家教你點樣去做掹翻花瓣個動作嚇。見到咧，我哋咧都已經做得差唔多七七八八噶咯喎。咁而家我哋就要反轉佢咧，就做嗰個心啦，即係呢個花花啦。咁其實咧，你做嘅時候咧，你見到佢側邊呢度咧係已經有一條咧係好明顯係趌起嘅啦。咁你就將佢咧拉起，咁呢度亦都係將佢啦咁樣拉起，打橫嘅喺每一個呢個五星形嘅呢一個位置都會有一個嘅。咁當然有啲隱蔽啲啦，有啲係出啲啦咁樣，咁所以你就唔好理佢。咁你見到佢打橫嘅話咧，你就掹起佢就係噶啦。咁樣啦，咁你都見到啦，打側見到，咁其實啲花瓣咧已經出晒嚟噶咯喎。咁
而家其實我哋都可以咧開始收尾噶啦。咁我哋點樣將佢收尾呢？咁而家我哋將佢呢一個咁樣反翻轉我哋頭先織嘢咁樣嘅位置先。好啦，咁跟住然後呢，我收尾我就要喺呢一個地方度收。咁我就要將佢反過去啦，係咪？咁我就要點樣反呢？唔係咁樣掹起，然後就咁搭過去喎，而係我將佢真係咁樣將佢吸咗過去。嗱，咁樣啦，吸過去，變咗你呢一個呢係向外嘅 ，OK？呢一度亦都係咁樣吸過去，呢度亦都係一樣吸過去，呢一度啦，咁樣啦，咁樣吸過去。OK， 咁跟住其實咧，你就見到朵花出咗嚟噶啦。咁跟住我哋點樣收尾咧？我哋就將呢一度穿咗佢落去。OK， 穿咗佢落去，然後我哋將支鈎針穿過晒佢，咁樣啦。然後我哋就將後邊嗰個掹喺前面嗰個打個結。咁樣啦，打個結，咁跟住然後我哋將佢插入去，將佢掹出嚟。咁其實咧，朵花就出咗嚟噶啦，睇一睇，係啦，嗱，可能會有時唔係咁啱個形嘅。咁我哋要點樣做咧？我哋掹咗佢出嚟之後，就要幫佢整形啦。好似呢啲咁樣啦，我哋就將佢嗰兩個花花掹一掹，掹一掹，掹一掹。咁咧，當你咧將佢咧掹翻好個邊之後咧，其實咧呢朵花咧就會好靚咁樣出翻嚟噶啦。咁亦都唔需要話點樣喺呢度咧撩佢啊咁樣。咁我覺得都唔需要。其實你當初我教你哋撩嗰個位置嘅時候咧，你撩得比較好嘅話咧，咁其實咧你當你收尾一掹出嚟嘅時候咧，就會好容易就會成咗型噶啦。咁只要咧就係咧你見到啦。你見到啦，即係中間呢度咧，唔好扭得好交關就得噶啦。即係因為你擺落去嘅時候，你咪翹出去嘅。咁嗰時你冇俾佢嗰啲橡筋咧，係咁喺度擰轉晒扭翻咧，咁就已經 OK 噶啦。咁咧跟住咧，你就要跟我呢個方法啦，即係或者係你做呢個細花嘅方法啦。咁你就要做翻大概我隻手大概要做20朵度啦，即係20朵就連埋啲蜜蜂嘅。咁你可能蜜蜂佔4粒，咁你可能。其他嗰啲你就要16粒咯，咁就得噶啦。咁好啦，咁我跟住就會教你做埋隻蜜蜂，跟住然後就教你織埋條鏈噶啦。